譬如頭先有啲同學講話聖誕節啊咩咁，或者之前新年，通常做啲咩嘢㗎？我哋燒炮仗，好少唔係個個節日都燒炮仗㗎嘛，係燒口、燒烤係喎。好啦，似乎咧來來去去咧都離唔開咧，就係食嘢咯。仲有咧，去婚禮，仲有咩添㗎？去飲茶都食嘢咯，係咪啊？除咗食嘢，仲有冇嘢可以慶祝嘅咧？好，食物咧，你哋真係要喺4月30號整到嘅食物，你哋傾傾乜嘢食物？板嚇？板唔知點樣喎，板橫板。你咪整塊板棟起咪得咯，紙皮箱都得㗎。個板。鬼板咯，普通板，嗰啲唔係揾埲牆咯，黐落個黑板都得㗎。